以往七一遊行好，或者幾多泛民反對派搞嘅遊行都好咧，我哋會見到好多報紙不約而同，好多專欄作家不約而同，好多人士、節目主持人、電台不約而同，都係大家出嚟大力吹捧、大力叫大家去做呢樣嘢。咁啊，相比我哋今次咧，大家會發覺喺傳媒嘅聲音係非常非常之少嘅。電台其實聽唔到嘅。專欄大部分嘅專欄作家好多其實喺度攻擊緊我哋，因為佢哋都將啲地盤壓晒啦。咁我哋而家唯一可以做，年青人可以做嘅嘢就係咧，我哋冇好似泛民咁有咁大嘅傳媒力量去支撐住，我哋只可以咧係靠個人，每個人用佢嘅 Facebook、用佢 WhatsApp、用佢 WeChat、用佢自己嘅組群，好少力量，好少力量，每個人咁啊傳開去啦。咁老實講，每一個人可能喺 Facebook 只係一個50人嘅 group， set 到一個50人嘅 group。Facebook 裏邊大部分人，除非係好即係好受歡迎嘅人，老實講100幾10。都是朋友，都已經是不差的。咁俾啲時間，我哋嘅年青人20幾個組織，每一個嘅年青人喺裏邊嘅會員，大家開始做一啲工作先啦。或者我哋到14、15、16號，大家係會有一個更加準確，究竟有幾多人出嚟參加咧？今日係俾我哋去做嘢。嘅時候唔係俾我哋去曬冷嘅時候，因為我哋真真正正係冇咗電台主持人幾多支咪、幾多支乜啊、幾多個專欄作家、幾多張報紙、幾多人吹捧幾多個網上新聞站做呢啲嘢，我哋冇啊，對唔住。近來有啲人講咧，就係即係其實呢個即係反佔中冇普選嘅行動咧，其實係一個即係選舉提前一個動員。運動啦，咁樣唔知其實大家即係點樣睇咧？我哋呢一個活動係好純粹，就係希望大家用我哋嘅赤子嘅心行出嚟，去幫手，去希望俾一啲即係平時沉默嘅大多數去發聲。弱勢啊，好多即係傳媒嘅位都俾人霸曬啦，咁樣即係似乎即係傳媒冇幫你發聲。即係其實可唔可以講下，即係你有啲咩證據，又或者你有啲咩見解，點解你會得出呢一個咁樣嘅結論咧？你請問聲係邊間㗎？哦，唔怪之啦。大家有眼都睇到啦，有耳仔都聽到啦。咁可能係淨係《蘋果日報》同黎智英唔承認有呢件咁嘅事嘅啫。我或者我答埋呢句，唔係證據，一眾所周知嘅事。第二，如果講證據，可能係黎智英先生喺網上俾人揭發嗰啲叫證據。大家有目共睹，知道香港係人都知嘅事，我哋唔需要解釋。大家明白呢個就係香港，我哋唔係控訴傳媒，不過我哋只係將個事實講翻出嚟啫。我哋亦都唔係話我哋覺得有咩受迫害或者乜嘢冇。如果我哋呢一班人或者建制派好或者乜嘢都好，覺得傳媒冇乜報導我哋，我哋接受呢個係現實。但是所以我們會更加用力用自己的小組群用科技給到我們去宣傳去跟大眾說繼續喚起更多市民的支持和出來這個反而是最重要的我們不是在樹哭訴我們只是指出一個現實的情況多謝那我想在臨走之前我想就是同呢位蘋果嘅記者作一少少一個建議啫，我係一個即係資深傳媒人，即係其實老咁解啦。咁我都做咗記者做咗好多年，咁我有一個少少嘅建議俾任何做記者嘅朋友，有文必錄呢個係好緊要嘅。咁所以我希望你咧，頭先我嗰番説話，尤其是提到黎智英先生嗰度咧，
我請你真係考慮將你嘅嗰啲頭先講翻説話咧寫落你嗰個文稿度，拎到翻去嘅時候，如果你編輯或者你總編輯覺得呢啲係即係得罪咗老闆要刪除嘅，嗰、那個由得佢，但你最少做咗一個做記者嘅職責，係有文必錄。多謝各位。好，做記者其實係要有啲承擔。OK。